Hello，大家好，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白雲街駕駛考試中心。咁因為話說早幾日我就終於考到呢個嘅車牌啦。咁樣所以呢條片我就會分享下由考甲部嘅筆試直到最後一 take pass 啊嘛2 take pass， 我到底經歷咗啲乜嘢呢？咁就事不宜遲 ，Let's go。咁首先講翻啦，我係考完 DSE 之後嘅嗰一日就去運輸署嗰度報名考車牌嘅。咁一開始我係考輕型貨車嘅棍波，但係之後因為一啲原因就轉咗做自動波。咁呢個就一陣可以再講啦。咁首先我去運輸署嘅話，咁就佢報名咁就會即時排到個期俾你去考筆試嘅。咁同埋佢會送一本呢個道路使用者守則俾你啦。咁入邊嘅嗰20條 MC 都係會跟翻呢本書去出嘅。排到個期就係1個零月之後啦，咁都非常之快。咁樣所以我都 download 咗幾個模擬筆試嘅 app， 咁就不斷咁係咁操，輕輕鬆鬆就 pass 咗啦。一過咗筆試就可以即時攞到一個學牌啦，同埋就係可以排你路試嘅嗰個日期嘅。本身我係排到去10月尾嘅，即係5個幾月之後就去考路試，但係之後因為一啲原因咁都係去到4月先入攞到呢個 P 牌啦，咁樣都係可以一陣再講啦。咁而路線就係考天光道嘅，咁都算係一條比較難考嘅路線。學車其實係可以跟私人師傅或者係駕駛學院嘅，咁我就一開始就選擇咗跟李健，前後跟咗3個師傅嘅。第一堂咁我係學棍波啦。棍波最複雜嘅係咩呢？就係離合器啦，即係極力子嘅控制啦。咁所以其實我第一堂係完全控制唔到嗰個極力子嘅，係死火咗好幾次啦。跟住變相我揸上路我都未揸到出去嘅。一開始係由於我都係一個比較中意玩車嘅人啦，咁所以我想堅持落去啦。咁但係我之後諗下，其實而家嘅棍波車都已經比較少咁樣，所以其實考棍波都冇咩太大嘅作用，咁所以就轉咗考自動波。咁而因為原先個師傅係唔教自動波嘅，咁樣所以我係需要轉一個師傅，比較唔好彩啦。咁我第2個師傅就係有少少惡同埋急嘅，咁個人就由於一開始咁我都冇咩路面經驗，咁都成日都會犯錯咁樣啦。咁佢會好惡咁樣鬧我，你完全唔識睇路面情況嘅，即係咁都其實會有時會令到我幾沮喪啦，甚至乎係覺得自己係完全冇揸車嘅天分。不過其實好好彩地啦，即係喺之後嗰幾堂我都有慢慢去進步，咁啊適應揸車嘅嗰個感覺。咁然之後去到之後，因為你見佢淨係包9堂嘅個半鐘啦，即係到最後其實我就學咗10零個鐘。而我就覺得完全係唔夠嘅，同運輸署建議嘅30個鐘其實係有住好大嘅落差。咁所以我決定就去運輸署嗰度延期，咁就估唔到1月就係延咗去3月中啦，咁就遲咗5個月去考呢個路試啦。咁啱嗰個師傅又接唔到呢個新嘅考期，咁所以就借啲意去換咗一個新嘅師傅，咁就脫離咗呢個被鬧嘅漩渦啦。但係轉師傅又遇到一個難題喎，就係佢教泊位同掉頭嘅方式係完全唔同嘅。再加上其實嗰一排因為運輸署就話要拆咗考牌車嘅一啲嘅輔助裝置啦，咁所以其實變相係完全要重新再學過泊位掉頭嘅技巧嘅。咁加上其實天光道呢條路線，因為有啲路段啊同埋市場泊位嗰度都係一間咁學嘅，咁所以變相其實我好多時候都係要夜晚先去學嘅，但係偏偏夜晚學車又會塞車得好犀利，咁變相其實限制咗好多我學車嘅時間同埋機會。最誇張就試過本身係學個半鐘嘅，但係夜晚即係泊2次位同埋行一條下一轉街已經夠鐘㗎啦。咁變相就行晒另外嗰2條路線啦。咁所以其實冇講話你要熟啦，即係你有機會行，你已經係好奢侈嘅一件事咯。咁所以其實跟咗嗰個師傅學咗5堂啦，咁樣掉頭同路線開始有少少進步啦，但係泊位嗰度都仲係唔係好掂嘅，甚至係去到考之前嗰1堂咁最後一次泊位我都仲係泊唔入嘅。咁呢個時候我就真係開始好驚啦，咁樣唔知自己會唔會一嘢就肥咗泊位先呢咁樣。咁但係可惜因為時間唔就，咁所以我唯有頂硬上啦。咁我嗰陣時就考10點鐘啦，都係一個靚嘅時間嚟嘅。咁啊真係唔知點解好好彩喎！我考嗰陣時又真係可以泊到架車入個位嗰度。但係因為我當時實在太過緊張嘅緣故啦，咁我犯咗一個應該係全 YouTube 最低級嘅錯誤。咁就係我泊完位啦，個官叫我出去轉左，跟住咧我就 get 錯咗佢指令啦，即係本身應該係架車行出去轉左啊嘛，我成個人落咗車轉左，睇下泊咗入個位嗰度未，跟住然之後上車又唔記得攬安全帶啦。呢個時候我已經知道衰咗啦。仲要係行到去龍浦道嗰陣時咧，就我見到即係本身係要 cut 線要望盲點噶嘛，跟住我個盲點望得唔好，跟住可能回個頭落，我已經見到個官喺度揼 keyboard 咁樣，即係已經又唔使玩啦。最後我好彩地過咗泊位掉頭，但係路試就好理所當然地肥咗路啦，咁就肥咗3樣嘢嘅。首先落車前未有熄匙，開車前準備不足，
同埋轉線時未有查看交通情況。因為今次衰咗，咁所以就要補考丙部啦。咁喺考完之後呢，咁我就隨即去報咗一個嘅快期啦，跟理健嗰度，咁就又真係幾好彩地，咁就俾我抽到1個零月之後就考路試啦。我都估唔到咁快，因為我啲 friend 話係2至3個月。仲好彩地就係俾我抽到一條最簡單嘅路線，就係白雲街啦。咁由於已經唔需要再做泊位掉頭啦，而且係呢條白雲街係得2條路線要行嘅，咁就唔係好似天光道有3條啦。咁所以其實 prepare 第2次考試嘅過程之中，我個壓力係細咗好多嘅。咁樣而加上呢段路又冇任何嘅日間任何路段啦，而加上我個考試時間又係朝早嘅11點9，咁樣所以其實吸取上次嘅教訓就把握時間喺日頭多啲揾師傅學車咁樣咯，咁就學咗3堂左右就要考試啦。咁仲記得喺考嗰朝嘅11點，咁我個師傅就非常之好人啦，咁佢就免費咁樣帶我兜咗一轉嘅大埔道，亦都係白雲街嘅其中一條路線啦。咁仲記得喺轉入白田街嗰下啦，咁就見到有一架好大嘅旅遊巴就泊咗喺度啦。咁當時我最唔擅長嘅就係過死車，咁所以我好驚會考嗰時遇到呢種情況啦。咁個師傅就千叮萬囑，嗱，呢種情況你要行去右線嗰度，行去右邊線嗰度，跟住再左邊 cut 入嚟，再轉左咁樣。即係佢係咁樣教我咯。正當我問佢可唔可以行埋第2條路線嗰陣時啦，咁佢就拒絕咗。原因係因為當時嘅天氣都唔係咁好啦，咁都準備要落大雨咁個款，咁所以佢希望我快啲返市場考試，咁就而唔係兜一轉，咁變相可能遲咗考試，到時落大雨，咁就對我冇着數啦。咁可能因為經歷過駕駛考試嘅緣故啦，咁我第2次考就冇第1次咁緊張。考試嗰陣時就係貼中咗佢帶我兜嗰條大埔道，而且我行嗰陣時條路面係十分之暢通嘅，一目了，又冇落大雨，咁所以其實係頭半段係非常之順利啦。再加上就係啱先師傅教我嗰個位，嗰架嘅旅遊巴仲係泊緊喺度，但係因為師傅已經教咗我，所以我完全識得點樣兜。咁而出到去白田街嗰度啦，咁都條路面都係非常之暢通啦，咁個死車亦都唔多。咁呢個時候其實我係放鬆咗好多嘅，不過就唔知道真正嘅危險就喺前頭。咁直到我行到呢個位啦，咁等到綠燈之後就要左轉翻入白雲街個市場嘅。但係咁啱，我就係準備要轉左嗰一刻，個路邊就突然多咗一架嘅手拉車就衝咗出嚟。咁呢個時候我就好緊張啦，但係我就好好彩地，我都係踩停咗架車，跟住等佢過咗我先至轉左。雖然我呢個位係夠鎮定啦，但係好景不常，行到前面突然就落好大雨啦。咁我就有少少緊張啦，咁因為我將個水壺開到最大，我都仲係唔係好睇得清前面。之後就諗哇點算啊？前面仲有一個好窄嘅閘要轉翻入市場，仲有我第1次轉入去個市場嗰度。咁所以其實嗰下我係好驚會可能撞到樹啊，或者係飛咗出條線啊咁樣。咁結果其實我係最後係非常之謹慎同埋小心翼翼，甚至係我睇到咪錶係慢到1公里咁樣去轉翻入個市場嗰度。咁最後都好平安無事咁樣去完成咗呢一個嘅路試啦。咁我仲以為個官會因為咁樣肥咗我啦，但係都好感恩你個官冇特登去 judge 我，佢鬆手嘅。咁所以喺經歷咗1年零12日之後，我就終於攞到我嘅畢業證書啦。好啦，咁跟住就講翻我練車嘅時間同費用啦。咁我就係總共大概練咗28個鐘車嘅，咁就講緊23個幾鐘係第1次啦。咁就重考就4個半鐘啦。咁就前後考學車、租車牌翻屋企同補鐘等等，我係花咗23,000到24,000蚊呢個價錢，即係話多唔多話少唔少，最後考到都係值得翻。咁最後有一點我必須要講翻嘅就係我學車嘅過程其實並唔係一帆風順，尤其是係第2個師傅曾經係鬧到我狗血淋頭、懷疑人生咁滯，而身邊嘅部分嘅朋友佢哋都有咁樣嘅經歷啦，而且係鬧得仲慘過我嘅。但係其實你要知道就係、即就算係俾師傅鬧都好啦，亦都唔代表你係蠢啊或者冇天分啊咁樣，又純粹佢可能係都要受咗好多學生嘅委屈啦，咁樣所以就個壓力好大咁樣，先至不自覺地將啲情緒發泄咗喺學生嘅身上，咁所以其實都唔係我哋嘅錯。但相反地，我哋就要學識去堅忍落去，將眼光放喺自己學到嘅嘢之上，咁先至可以讓自己堅持咁樣走落去。另一樣我學到嘅嘢就係千祈唔好執着於一 take pass， 咁因為其實小弟有好多嘅朋友最後都係好順利地一 take pass 到啦，咁所以我就形成咗一個嘅攀比心理，咁樣就係喺呢個心理壓力之下啦，咁我先至會喺考試嗰陣時犯下一啲好低級嘅錯誤。前後考幾多次並唔代表你嘅價值嘅，
咁所以你應該要放低呢個執念，先至可以俾自己去揾翻對駕駛嘅樂趣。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我更加多嘅學車嘅心得啊，或者係讀書嘅心得啊，咁都可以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可以俾個 like 同埋撳埋鐘仔。咁我哋就到此為止啦，拜拜。冇錯，其實影畢業相嗰下我係興奮到好似嗰啲5星星狀元被傳媒採訪咁樣，即係又咁啱啦，因為真係貼好似考模咁樣貼中咗咁，所以我就先至會過到呢個路試。咁所以其實我都好多謝我嘅師傅嘅。